喺鬼節嘅時候，永遠都有大人同你講早啲返屋企，唔好喺條街度逗留。但係如果咁唔好彩，好似以下個故事主角咁，返到屋企先瀨嘢，咁大家又會點呢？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千行靈語，又嚟到鬼節系列。今日嘅故事都係由一位聽眾投稿，我聽完之後都覺得幾恐怖，幾有畫面，所以想喺度分享俾大家。大家聽完又話俾我知，如果你係佢，你又會點做呢？好，事不宜遲，故事而家開始啦。呢件事發生喺40年前嘅一個晚上，我好記得當時我15歲，嗰陣時香港有個考試叫做中三淘汰試，我讀書唔叻，考唔到，啱啱就係我出嚟投身社會工作嗰一年，所以特別容易記得。嗰時我同屋企人一齊住喺石梨村，不過條村喺好多年前都拆咗嘞。有一晚，我如常放工返屋企，經過條走廊，見到啲人喺度燒衣，先至醒起今晚原來係鬼節。係啊，以前啲人係會喺走廊度燒衣㗎，而家就梗係唔俾啦。我返到屋企，打開門，屋企冇開燈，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原因，屋企冇人。總之嗰晚就得我一個啦。以前夏天雖然都係好熱，但係舊式嗰啲公屋樓宇設計特別通風，唔使開冷氣，只需要打開屋企門口度木門就已經好涼爽，淨係閂埋道鐵閘就得啦。我入到屋，除低鞋，攤喺梳化上面，梳化就喺玄關隔離，對住道鐵閘，枕住都涼風輕輕吹，其實都幾舒服。不過今日就比平時多咗一陣燒衣紙嘅味道，我就冇乜所謂嘅，已經聞慣咗。我打開電視，一邊睇一邊食飯盒，係我最鍾意食嘅燒味飯。食飽飯之後，繼續睇電視，睇下電視，可能因為太攰，我瞓着咗，自己都唔知。唔知隔咗幾耐，我瞓下，聽到有鐵閘聲。係有人喐個鐵閘嘅聲音，我以為係阿媽返嚟，咁我就冇理，照瞓啦。但係鐵閘聲冇停過，一直係咁響，咁我就擘大眼坐起身，擰轉頭望一望到門，睇下係咪阿媽唔記得帶鎖匙。但係就喺我擰轉頭望過去嗰一下，嗰啲鐵閘聲即刻停咗，出邊係冇人。我仲以為係自己聽錯。又喺度諗，可能只係隔籬屋嘅鐵閘聲，亦都可能係太大風吹喐咗道閘造成。咁我又再次合翻埋對眼，繼續瞓。又再隔咗唔知幾耐，我再次聽到鐵閘聲。由於有第一次嘅經驗，所以今次就即刻彈起身睇下咩聲嘈住我瞓覺。點知我見到鐵閘出邊有個灰色嘅人頭，個頭凌空打側，透過鐵閘嘅罅隙望入嚟，然後對住我笑。個人頭係冇身軀㗎，只係去到條頸嘅位置，而同時我見到一隻灰白色嘅手，都係凌空飄起，捉住我屋企鐵閘其中一條鐵柱。簡單嚟講，應該係除咗佢個頭同埋隻手之外，其他嘅身體地方都變咗好似透明，所以我望落去先好似凌空飄起咗咁。個人頭我分辨唔到究竟佢係男人定係女人，佢個樣比較中性，而且我亦都睇唔到佢嘅年紀，至少唔係小朋友，亦都唔係老人家。當時我個身體就話俾我知，我遇到危險，係咁打冷震，然後個人想企起身，但係個腦袋又話俾我知，對方未有進一步行動都唔應該喐住，萬一我一移動，佢就衝過嚟，咁點算？就係咁，我困住咗喺喐同埋唔喐中間，眼定定，保持最高警覺性咁望住佢。我全身起晒雞皮，因為個人頭都係眼定定咁樣望住我，而且佢個笑容真係笑到令人心寒。正所謂恐懼源自於火力不足，基本上我係唔知用咩方法可以趕佢走，同埋就算要我走，我可以走得去邊？佢已經守住咗我屋企嘅大門，我想出去都出唔到。我同佢就係咁隔住道鐵閘對望咗唔知幾耐，突然之間走廊嘅盡頭傳嚟好重嘅腳步聲，
伴隨住隔籬屋個大叔好大聲咳痰嘅聲音。走廊燈突然之間閃咗一下，就喺呢一閃，鐵閘外面嗰個人頭同埋嗰隻灰白色嘅手，竟然喺我眼前突然之間消失得無影無蹤。走廊恢復翻平靜，我成個人就好似冇晒力咁，軟賴賴咁樣攤咗喺梳化上面。等我回過神之後，我幾乎係用盡全身嘅力氣衝過去，把心一橫，嘭一聲，3米都冇。我寧願熱死都唔想嚇死，我連電視都冇熄，成個人縮咗喺被竇入邊。後嚟阿爸阿媽都翻咗嚟，佢哋就好似乜都見唔到咁。入屋嘅時候仲喺度屌我，話我做乜唔開住木門通風，熱到死，又喺度話我唔睇電視，但係又開住部電視機喺度嘥電。不過我冇駁嘴，亦都冇同佢哋講頭先發生咩事，我都唔想嚇親佢哋。我只係默默咁樣自己承受咗。阿爸阿媽返到屋企，我個心先定返落嚟。今次係第一次覺得阿爸阿媽嘅吵鬧聲原來係咁有安全感。慢慢我就瞓着咗。到咗第二朝，瞓醒咗，我個人瞓到懵懵鬆鬆，諗返起尋晚見到人頭嘅事，我就喺度諗，其實我係咪發夢呢？我再一次望住道鐵閘。乜嘢都冇，一切正常。我就同自己講，應該只係幻覺，唔好諗咁多。我換完衫，食完早餐，準備返工出門口。正當我準備打開鐵閘嘅時候，我見到鐵閘上面其中一條鐵柱有4條好淺色嘅印，就好似有一隻污糟嘅手曾經揸住過呢度咁。尋晚嗰個人頭揸住鐵閘嗰個畫面，再次喺我腦海裏邊浮現。而呢條鐵柱正正就係嗰個人揸住嘅位置。嗰一刻我就確定，尋晚嘅一切絕對唔係幻覺。唔知大家覺得個故事點呢？我聽完之後就喺度諗，其實嗰個靈體係咪因為啲街坊喺度燒衣，吸引咗佢過嚟，咁啱路過，然後再聞到當事人屋企食緊嗰盒燒味飯嘅味道，所以先停低望入嚟呢？定係還是當事人喺街邊買燒味飯嘅時候就已經跟住咗佢呢？你哋又點睇？不妨留言話我知啊！呢度係千行靈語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！如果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我哋，等我哋分享更多嘅靈異故事。撳埋個鐘仔，我哋定期出片就會通知大家啦！